好嗱，我繼續同阿陳導演傾偈啦，陳德森導演啦。咁佢頭先就講咗佢個緣起個病係點樣啦，一連串面對好多嘅人生上面嘅打擊啦。咁咧跟住佢阿陳導演就講咗佢用咗5嘅階段去點樣行過呢個康復嘅路嘅。咁而家咧我就想陳導演繼續同我哋講翻呢5個階段嘅康復之路。其實可能上一集我講得唔係好清晰，即係或者苗醫生領略咗去另一個方向啦。其實我係話我遇到一個用情緒治療嘅另類療法咧，佢話俾我知，抑鬱症其實係有5個階段嘅。係。咁我就話，哦，佢話嗱，我講咗嗰5個階段係咩情況？然後咧，你咧就去睇下你喺邊個階段，話俾我知。咁佢就話，譬如我而家舉例啦，呢個眼鏡係第一個階段，原子筆係第2個階段，紙杯係第3個階段，呢棵植物係第4個階段，跟住手提電話係第5個階段，譬如係咁樣好啦，佢同我講眼鏡呢個第一個階段咧，第一個階段就係有件事發生咗喺你身邊，你唔知點處理，跟住咧你嘅情況就係好驚，飆冷汗，瞓唔到，心跳加速，然後咧就一係就暴食，一係就唔食，即係好啦。呢個第一個階段，好似啲急性壓力反應咁。急性壓力反應仲未面對到，未接受到件事。係啦，好啦，咁跟住會點咧？咁去到第2個階段啦，就係原子筆啦。原子筆係咩咧？原子筆就係通常咧，佢解釋俾我聽咧，呢啲令到你有情緒抑壓咧，大件嘅事咧就係3樣嘅，一個咧就係親人過世，或者係寵物，即係你父母、你情侶、你最深愛隻狗我都遇見過，深愛隻狗，我都遇見過媽媽離世你冇辦法接受。第2樣嘢咧就係你有一份好好嘅工作，你以為仲會升職加薪，點知唔係你。天鴿裁走咗你，呢個我亦都遇到一個人係咁樣嘅，佢冇辦法接受冇呢份工作。第3個咧就係情侶分手啦。好啦，咁通常咧呢3種大類型嗰啲咧，譬如父母離世，當係咁先啦。我哋叫喪失咯 ，losses，即係有啲好多 loss 都會係抑鬱症好大嘅源頭嚟㗎嚇。當佢 loss 咗之後咧，佢想忘記呢件事，咁咧佢就想離開呢個地方，因為呢個地方令到我諗起呢件事，佢就去一個好長嘅旅行，或者一個好遠嘅地方旅行，散心但係冇可能嘅，就算你移咗民嗰度都冇可能，因為呢個 loss 係已經係 exist 係喺嗰度啦，你係忘記唔到嘅。好啦，情侶分手，今日個女朋友俾一個好深愛嘅男人拋棄咗，佢想去識另外一個男人去取代佢，冇可能，冇可能，因為嗰樣嘢都存在咗喺度，係發生咗嘅。第3樣嘢，你冇咗份工。我曾經有一個交流嘅有呢個問題嘅人咧，佢係個公司嘅總經理，公司有個 CEO， 呢個年紀大啦，退休啦，咁佢喺公司做咗20幾年，就由主任做起嘅。咁佢諗下呢個 CEO 多數都佢錯啦，點知唔係，佢俾人炒魷魚，即係呢個嗰啲叫咩啊？早輪疫情咁因為裁員咧裁走咗佢，佢冇辦法接受，佢嘗試去揾另一份工，可能係由副經理做起，嘗試去忘記嗰份工，但佢忘記唔到。即係嗰種好似被背叛啊，突然間被拋棄嘅感覺。通常係呢3樣，咁佢就想轉移做另一樣嘢，係唔得嘅。當佢發現唔得嘅時候咧，咁佢去咗 step 3，就個紙杯。咁紙杯係咩咧？紙杯就我發生咗喺我身度啦。
咁佢嘗試，因為咧有抑鬱症嘅人咧係屋企都唔 share 嘅，唔想同人 share 嘅，即係除非佢肯自然去睇醫生，即係佢覺得需要治療。嗱，需要治療係好嘅一面嚟嘅，有時好有啲人係唔知自己抑鬱症啊，所以佢唔識得睇醫生啊，咁變咗佢點咧？佢左揀右揀，佢心目中梗係有一個佢一生人最好嘅朋友，佢會多數同最好嘅人、身邊嘅人或者兄弟姊妹都唔一定去 share。咁但係通常唔懂得抑鬱症嘅人咧，我成日都講，即係我嘅經歷嚟㗎，唔好意思啊，我係久病半成醫，通常都話：你諗多咗，你諗多咗，千祈唔好同抑鬱症嚟諗多咗。佢係諗多咗，但係如果佢嚟揾你傾訴，你係唯一一個佢信得過嘅人。如果你都話佢諗多咗咧，大鑊啦！呢個世界係冇人幫到佢啦。去咗一個咁嘅階段。即係你唔肯定佢啊！即係你都覺得佢好似係自己攞嚟嘅，因為諗多咗俾佢覺得啊，你自己好似無病呻吟啊，攞苦離身啊，咁會更加令到佢好似好 invalid 咁樣，啲佢所有嘅嘢好似自己係自己諗出嚟嘅，自己即係我哋講俗啲嚟講咧，就佢自己揦屎上身咁樣咯嚇。我個 point 係咩咧？我個 point 係嗰第三個階段，去到嗰階段就話佢想揾人傾訴，但係佢最相信嗰個人都唔承認佢啲問題，都唔承認佢啲問題。我知道嚇。咁我就自己就經歷咗啦。我一個好好嘅學妹，好叻，咩嘢都叻。佢管幾千人嘅工廠，佢可以禮拜五叫你你唔好用呢張卡啦，用呢張卡啦，有咩優惠有咩？我哋得閒到咁嘅。即係佢係一個好精明嘅人湊大兩個女，佢去美國讀大學咁。我一揾佢，佢突然之間，我都未開始講。我咧最近咧，佢突然間攬住佢手，我爸爸話告我佢食咗個小三我而家要踢走我公司咩？唔好驚，唔好驚，得啦，你同 Teddy 講下啦。喂，我揾你傾訴，你攬住我大海覺得唯一呢個水泡嚟嘅，我攬住水泡，原來漏氣嘅喎，哇！佢仲為咗翻嚟轉頭添喎，撳翻嚟低，撲街啦！你講係撲街啦，咁點算咧？好啦，咁就去到呢個盆栽嘅階段啦。盆栽嘅階段係咩咧？就係匿埋，可以一個禮拜唔沖涼，肚餓先叫屋企人俾啲嘢佢食，唔沖涼唔洗頭，熄咗電話，落埋窗簾，攬住個枕頭喺床度點。呢個就係第四個階段。好啦。咁種社交退縮嚇，社交退縮嚇，社交退縮係嘛？或者係功能嘅失去啊！呢個功能失去。好啦，咁去到社交退縮、功能失去嘅時候咧，點咧？第五個階段啦，就係手機啦。呢個就係終極階段啦。我哋叫做好運就他殺，唔好運就自殺。我咧我就已經去到第五階段。係。我叫做好運。其實咧，抑鬱症喺我嘅認知入邊咧，我經歷入邊咧，佢有權變咗狂躁症。去到終極，我就去到嗰個，即係一架的士喺我前邊，紅燈，一黃燈我已經撥佢啦。綠燈佢唔走，我衝綠車。陳導演嗰啲係躁咋，唔係狂躁。即係抑鬱症，亦都有部分人咧係好燥底嘅，好燥底，有啲就可能我本身嘅性格啦，成住菜咁，但係有啲就燥底到咧，即係好似見神殺神、見佛殺佛嗰啲咁樣咧，好猛整啲咁多嘢就成個人即係彈起咁樣嘅。可能你就係去到一啲好燥底嘅抑鬱症，而嗰啲係好辛苦嘅其實。咁點咧？咁佢話你要想辦法去返嗰個緣起。即係我而家幫你治療咧，但係嗰個治療係令到你當下好 comfortable，即係你可以好 relax。但係你如果你唔去面對翻你嗰個問題咧，你係解決唔到嘅。即係我只可以暫時舒緩你，即係一路幫你。咁你唔可能你又唔去做嘢，日日靠住我㗎，即係係嘛？你都要，所以你一定要面對呢個問題。咁點面對咧？
咁多嘢發生，我拆彈專家而家有尖沙有個彈，佐敦有個彈，油麻地有個彈，對面去中環有個彈，銅鑼灣有個彈，我都唔知去邊度先，唔知邊個大鑊啲，即係我都唔知。咁啊，直至到有一日，我有一個，因為我後期我信咗佛教啦，咁我有一個出家人，以前係做製片嘅，咁佢就話：喂，不如跟我哋大家去溫哥華你去嗰度唞下啦咁。咁我一諗溫哥華，我同學同我表姐一家人都喺嗰度。咁我話：唉，我都想，即係我諗緊嗰個我頭先嗰個原子筆嗰個位置啊，離開下可能好啲嘅。係避開下。咁我就咁跟住我哋去咯。咁原來咧，佢哋大隊去咧20幾人咧，係要去聽一個 talk 嘅。去聽一個佢哋話係宗教 talk 嚟嘅。咁嗰時候我對宗教唔認識嘅，我都冇乜興趣聽宗教 talk，我心情又唔好，點去聽宗教 talk 咧？即係我係話你哋去啦咁樣。咁點知咧，佢哋就一路都聯絡唔到對方，即係聯絡唔到個秘書。咁啊，加拿大嗰啲佛教徒咧就話：我哋50幾萬佛教徒，點解你哋20幾個香港人嚟話睇就要睇啊？咁其實佢哋喺香港已經 arrange 咗有得睇嘅，咁但係因為聯絡到聯絡唔到個秘書，攞唔到啲飛啊！咁好彩嗰晚有個演員請我去第5街啊，唔知溫哥華唔知第幾街，就係食雪糕咁啊，撞到個秘書，咁啊攞咗啲飛，咁啊攞咗啲飛咧，咁啊去聽啦。咁第一日我都。因為我唔對宗教唔認識，嗰時我仲未係一個教徒嚟嘅。即係你有緣咯，都即係對呢個佛教有緣。因為我唔敢喺醫生面前講呢樣嘢啊嘛。唔係㗎，我哋信容格講呢樣嘢嘅。容格係講冇呢個世界 coincidence， 所有一個我哋所謂偶然都係一個奇蹟嚟嘅。容格心理分析容格呢輪好紅啊，容格。係啊，呢輪攞翻容格出嚟講好。係 MBTI 嗰啲嘢啊嘛嚇。咁啊去啦，咁佢分2日嘅。原來第2日咧就係。佛教領袖、基督教領袖、回教領袖、諾貝爾和平獎，同埋一個靈修無神論嘅女士。咁我都好得意啊，因為我人咧，雖然你話我病緊啫，咁但係我係導演嚟噶嘛，咁我好八卦噶嘛。靈修無神論呢邊坐喺呢邊嗰個話信耶穌得永生噶嘛，咁你話無神論喎？咁點解可以坐埋一齊咧？咁我個好奇心咧就引咗我去聽。咁佢呢個 talk 咧就叫 Heart and Soul，心與靈。咁但係佢其實佢個 talk 係點樣咧？佢哋開場白之後咧，佢就係揾咗2000個中學生，入邊選2個問題出嚟，係問可以同時問5個領袖。亦都可以同時間問你中意問嗰個領袖，然後就喺5個大學生入邊嘅問題入邊咧選1個問題，又係可以問晒5個，亦都可以問其中1個。咁佢其實佢主要個目的話俾你係咩咧？我最記得 Tutu 嗰個基督教嘅非洲嘅大主教，佢話耶穌一日要接起碼3億個電話，如果你打唔通咧，其實如果你仲係信佢嘅話，你可以繼續打。不過我想話俾你知咧，人嘅問題咧，其實人可以自己解決嘅，只不過人係逃避同埋唔面對，所以去到某個程度嘅時候咧，就求神，即係咦，即刻醒咗。佢個開場白啊，我即刻醒咗。OK， 好多謝陳導演同我哋即係講咗呢個咁有趣嘅5個大師一齊嘅一個會談啦。咁我哋都好想知道即係更加多嘅內容。咁或者我哋陳導演同我哋第3集可以講下呢一樣嘢。好。